部停晒嘅。等我睇下，冇事啊，我諗應該係冇電啫。等我拎嚿電嚟換先。表哥，我哋冇晒電啦，你可唔可以俾嚿電我哋啊？可以，我攞俾你啊。得啦，喐返啦。好嘢，喐返啦！表哥啊，點解呢嚿電池頭尾兩邊唔同嘅？呢邊有粒的突出嚟，而另一邊平嘅。攞俾我解釋俾你聽啊。有粒的突出嚟嗰邊呢，就係電池嘅正極，而平嗰一邊呢，就係電池嘅負極。除咗喺外形方面我哋可以分辨電池嘅正負極之外呢，咁電池上面亦都好清楚咁標明喎。嗱，正極嗰邊呢就會有加號，而負極嗰邊呢就會有減號。咁有啲電池呢，正負極嘅外形分別唔係咁大㗎，咁所以我哋就要靠印喺電池上面嘅標記嚟分辨正負極㗎。嗱，好多電器上邊咧都好清楚咁標明電池正負極嘅安裝方向嘅喎。例如我呢部傳呼機啊，上面咧就好清楚咁印明電池正負極嘅安裝方向，所以電池咧就要咁樣安裝啦。有例如我哋經常用嘅手電筒啊，佢上面咧都好清楚咁印明電池正負極嘅安裝方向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照電器上面指示電池正負極安裝方向去安裝電池，咁嗰樣電器咧先可以正常咁操作㗎。表哥啊，電池分正極同埋負極有乜用㗎？根據傳統講法，開咗開關之後，電流咧就由電池嘅正極流出，經過閉合電路，跟住翻去電池嘅負極嗰度。喂，咩個閉合電路啊？咁啱啦，我啱啱喺嗰邊咧就準備緊閉合電路嘅教具。不如咁啊，我俾你哋兩個試下接駁先，然之後再解釋俾你哋聽乜嘢叫做閉合電路，好唔好？好啊。好，過嚟。你哋兩個幫我將啲嘢咧搬開佢先。嗱，呢度有兩塊電路板，你哋就一人一塊。偉倫，你塊電路板咧就有一嚿電芯、兩條電線同埋一個摩打仔。你試下將佢點樣駁，先至可以令到個摩打仔會轉。我嗰邊又點啊？你嗰塊咧就有一嚿電芯、兩條電線同埋一個燈膽仔。咁你睇下點樣駁先至可以令到個燈膽仔會着。得啦，慧兒，你得未啊？表哥，點解我咁駁唔得嘅？表哥，我估到點解，不如等我解釋下。好啊，嗱，我將電線由電池嘅正極經過摩打仔，再翻去電池嘅負極，個摩打仔咪轉咯。慧兒，你駁嘅電路根本上都冇將燈泡同電池連接，個燈泡梗係唔着啦。偉倫，你講得啱，不過仲差少少，等我解釋清楚俾你哋聽啦。如果要令到燈泡發光，唔單止需要電池，仲要將電池嘅正負極同燈泡連接。首先用一條電線將燈泡同電池嘅正極連接，然後再用另一條電線由電池嘅負極連接返去燈泡嗰度，咁燈泡先會着。如果其中一處唔連接，燈泡就會唔着。咁就顯示要令電流通過燈泡令燈泡着，就要喺電池同埋燈泡之間鋪路連接，俾電通過。我哋叫呢條路叫做電路。呢條電路、電池、電線
燈泡連接嘅地方都接合，中間冇缺口，形成一個首尾相接嘅環。電流喺呢個環裏邊流動，唔會離開，又唔會有其他電流從外邊走入。呢個環係封閉嘅，而整個電路就叫做閉合電路。